Hello，今日阿用帶大家嚟到睇嘅呢個項目嘅話，就係距離我哋沙田地鐵好近10幾分鐘就可以去到嘅。而家呢個項目最受個戶型有嘅話，就係3房到4房唔等嘅，即係首期嘅話只需要1萬蚊，而供3000幾蚊就可以攞下呢啲單位噶啦。而且呢個開發商嘅話，佢係板樓設計嘅，所以佢嘅採光啊同埋實用率嘅話，佢喺度係非常之高嘅。然後首先可以睇睇我哋呢啲大門嘅話，都係做得非常之有氣概嘅哦。而家我哋就去參觀下我哋個小區園林啊。Hello， 阿用今日要帶大家睇嘅呢個項目嘅話，距離我哋呢度沙田地鐵口站嘅話，自己揸車嘅話10幾分鐘就可以去到。同樣去埋惠陽高鐵站啊，同樣都係10幾分鐘可以去到啊。好，首先可以隨住鏡頭睇睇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哦。呢個開發商嘅話，佢做個品質嚟講係非常之要保重嘅，而且我哋呢度小區園林嘅話，有配套小朋友遊玩嗰啲同埋啲游泳池嘅，而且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就過嚟睇睇我哋呢個開發商做嘅呢個大門哦。呢個大門可以睇落去啊，非常之霸氣嘅哦，可以高大上哦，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睇睇哦，而且可以睇到嘅哦。到時嘅話，我哋呢度一入到嚟大門呢度嘅話，到時仲有咪業主可以喺度坐下嘆下茶之類嘅。但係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呢啲大門哦，玻璃大門，我睇上去都會比較上檔次嘅，可以睇睇全部啲吊頂啊，同埋啲瓷磚上牆嘅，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哦。而家我哋就上去睇睇啲示範單位先。Hello， 今日阿用帶大家睇緊呢個項目嘅話，就係位於我哋沙田呢度附近嘅一個項目啊。首先可以睇睇嘅話，我哋就睇今日有睇嘅呢個單位啊，就係95平方規，係做到3房2廳1廚2衛嘅。我哋首先可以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睇哦。開發商嘅話，到時佢係大裝修交戶嘅，都係現房嚟嘅哦。交房嘅話同埋裝修標準嘅話，都係非常之高嘅。可以睇睇我哋呢啲門做得非常之結實哦。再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噶啦哦，佢呢個廚房嘅話可以睇下都比較闊落嘅哦，都比較闊落嘅哦，都足夠嘅話2-3個人喺度煮飯菜都冇問題啊，同埋呢個冰箱位到時都會預留好埋。推出嚟出邊嘅話，呢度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餐台位噶啦哦。呢個戶型嘅亮點就係我哋呢個開發商佢做到啲成高嘅話，佢係去到3.05米嘅，其他嘅話基本上最高嘅話係做到2.9米嘅，所以佢採光啊各方面嚟講，佢會比較好多。而且我哋呢度嘅話，佢係做到3.8米嘅大開間啊，可以睇下非常之闊落個。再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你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哦。呢個陽台嘅話，佢係做到6.6米嘅，所以係非常之闊落嘅，即係幾個人喺度打啤牌都可以噶啦，足夠空間噶啦哦。可以隨住睇睇，我哋呢度先係2樓哦，呢度採光啊同埋視野都可以咁好嘅哦，完全冇遮冇擋嘅哦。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噶啦，客廁嘅話到時一樣，開發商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咁樣嘅話衛生各方面就會比較好啲，睇落下都會足夠用啊，唔會話唔夠位嘅，都會闊落哦。即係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呢度係屬於一個陽改房嘅，呢個陽改房嘅話同樣有一半面積，佢係屬於正送嘅。如果屋企房間夠嘅情況下，呢度可以改為一間小書房啊，都可以哦。即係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噶啦哦，呢個客房嘅話，如果到時我哋想闊落啲仔嘅話，就係將呢個推出去出邊都可以嘅。如果唔需要咁大嘅話，咁樣直接都可以。而且呢個戶型嘅話，佢係全部都做到落地窗嘅，所以採光啊同埋啲面積一啲都唔會浪費到哦。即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噶啦，你可以隨住鏡頭睇睇哦。而且我哋呢個單位嘅話，係直接睇我哋樓下嗰個游泳池嘅哦。視野嚟講，採光嚟講，佢都係非常之好嘅，可以亮點就係佢係直接做到全景落地窗咯，採光同埋視野係完完全全冇問題嘅。同樣呢個主人房個面積嘅話都去到十幾個平方嘅哦，加埋我哋個洗手間位啊，然之後呢個玄關呢個位嘅話，我哋仲可以做埋啲我哋女士比較中意嘅衣櫥哦，可以睇睇空間感都係比較足嘅哦。而家隨住我哋嘅鏡頭嘅話，就去睇下另外一個單位。
係咯，而家我哋就嚟到呢個另外一個單位啊，115平，佢係做到4房2廳1廚2衛嘅，可以睇睇啊。我哋呢個開發商佢係做到1梯2戶嘅，咁樣嘅話就唔會逼電梯咯。而首先隨住我哋嘅鏡頭嗰度咧睇嘅話，就係我哋呢個一個藥府嘅哦，藥府佢呢度有一半面積係贈送嘅啊，呢度係屬於獨門獨戶嘅，裝修嚟講就會比較好啲。再隨住我哋嘅鏡頭嗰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哦，呢個優自然嘅廚房啊，而且到時廚房呢個位置哦，都係預留埋啲雙邊雙門哦，呢個都係足夠放嘅，可以隨住我哋鏡頭睇睇哦，都係比較冇地嘅廚房哦，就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你出邊呢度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噶啦哦，睇睇哦，我哋餐廳位最出嚟出邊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3.8米開間嘅一個客廳噶啦哦，呢個客廳嘅話都可以放埋梳化啊，或者其他啲嘢都係足夠放嘅，就係隨住我哋個鏡頭過到嚟話，我哋呢個開發商嘅話，佢做啲即係每個戶型嚟講啊，佢做啲陽台都係比較闊路嘅，6.6米長嘅一個陽台，我可以睇睇。我哋呢度嘅話，同樣望出去呢個單位，同樣望出去出邊嘅話，都係睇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啊，同埋泳池呢邊嘅，所以視野啊，同埋啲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哦。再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噶啦哦。呢個客房嘅話都有差唔多成10個平方上下噶啦哦。到時擺張床啊，放埋個衣櫃，完完全全都冇問題噶哦。到時點樣擺嘅話，就睇自己心水噶啦哦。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噶啦。客廁呢度嘅話，到時同樣佢係做埋乾濕分離嘅哦，咁樣衛生方面就會比較好啲咯。同樣呢度做埋啲門隔開嚟，我屋企有小朋友嘅情況下，就唔驚會跌親啊，唔驚搞到邊度都係水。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咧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嘅哦。而且哦，呢個開發商哦，佢做到每一間房嘅話，全部都係落地窗啊，咁樣採光哦，真係好落地，可以睇睇，可以隨住鏡頭睇睇哦。採光真係好落地嘅，而且哦，面積嚟講佢又一啲都唔會浪費，唔會話好似其他開發商咁樣哦，佢做埋個飄窗位啊咁樣，佢會浪費啲地方啊。再隨住我哋嘅鏡頭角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噶啦哦。呢個位置嘅話可以做埋我哋衣櫥哦，然之後呢度擺埋張床啊咁樣，再睇睇哦，呢度落地窗望出去出邊嗰啲視野啊，真係好落地，可以望埋我哋整個小區圓形嘅全景哦，採光係非常落地嘅。而家呢個樓盤搞活動哦，即係只需要1萬蚊首期啊，3000幾蚊就可以攞下呢個單位噶啦。有心水加我微信帶你睇。